咁今日咧就主要咧會講一個椎間盤突出嘅物理治療手法啊。咁有問題嘅話，我哋盡量記住先。咁留到最後再講，因為喺後段咧好大機會會講到大家心裏邊諗嘅問題嘅。咁事不宜遲，咁我哋就開始啦。係啦，咁首先介紹下自己啦。咁我就係物理治療師啦，理工讀 Bachelor 啦，中大咧就讀呢個碩士啦。咁其實就去過唔同大大小小嘅 event，咁嗰啲乜毅行者啊都有幫手嘅。咁以前喺伊利沙伯醫院做。我自己咧就好信中西合璧嘅，咁所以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喺我嘅角度嚟講咧，我都係有讀過中醫嘅證書啦，同埋識做針灸。咁物理治療咧，其實好多物理治療師都識做針灸，甚至喺我前一兩代嗰啲物理治療師，甚至好多有啲中醫嘅學位，佢哋係可以即係符合嗰個中醫註冊資格添嘅。咁所以其實咧，我哋呢行咧，我哋好中意中西合璧咁樣去做，無論喺痛症啊、神經康復上都係。而我自己特別中意用針灸，因為針灸有一樣好嘅咧，就可以去到我哋手法上去唔到嘅地方。因為你知道，好似陣間講嘅腰椎咁樣，其實係好深嘅嘢嚟嘅，冇辦法透過我哋嘅手咧，好容易就將我哋嘅治療手法、治療效果傳達落去我哋心目中想去到嘅地位嘅位置。咁所以針灸都係我常用嘅手法嚟嘅。咁今日咧主要就會講一啲脊椎嘅結構啦，關節痛嘅迷思啦，坐骨神經痛係啲乜啦，同埋一啲護理嘅手法嘅。咁首先就輕輕講一講乜嘢係，請坐啊。咁首先講一講乜嘢係脊椎關節先啦。脊椎關節顧名思義就係我哋條腰啦。咁你會見到咧，我哋條腰咧其實有好多嘢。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其中一嚿脊骨。咁你知唔知呢個好似心形嘅嘢係咩嚟㗎？啫喱係咩啫喱？我哋叫做乜嘢啊？冇錯啦，呢一個好似心形白色嘅嘢咧，就係我哋嘅椎間盤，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啦。咁陣間會講多少少嘅。咁你見到椎間盤咧喺兩節嘅脊骨之間咧，其實我哋可以估到佢嘅功能係啲乜嘢咧？避震啦，哇，好聰明啊！其中一個功能啊，亦都係最大嘅功能就係避震啦。第二個功能咧就係咧，因為你諗下啦，如果我哋成條脊骨好似條竹咁直嘅話，咁我哋做唔做到呢啲彎腰嘅動作啊？係啦，我哋做唔到，冇錯啦。其實我哋條脊骨嘅功能係好神奇嘅。嗱，第一，佢可以咧承托住我哋成個身體重啦。你見到我好高啊，咁想當然我就好重啦。但係我條脊骨都可以撐得住我個上半身喎，證明咗我個脊骨當我企緊、坐緊嘅時候，係為我承擔住呢個體重。咁承擔住呢個體重嘅時候，又要令到我可以做到一啲彎腰着鞋嘅動作。咁呢一個椎間盤就係功不可沒嘅，因為正因為呢個椎間盤係軟腍腍嘅，有彈性嘅，亦都散佈喺我哋每一節嘅脊骨之間，咁所以就容許我咧做到一個彎腰嘅動作，而且呢個彎腰嘅動作係每一節平均分佈嘅，大致平均分佈嘅。咁當然我哋會成日講啦，我哋物理治療師成日都講，我哋每一部分嘅脊椎咧係有唔同功能嘅。舉個例子，我條頸周圍望啊，睇下左右望下，睇下馬路有冇車過。咁呢樣嘢你會見到啊，我條頸其實係好靈活嘅。咁容許我哋個頭可以有一個好靈活嘅視野啦。我哋條腰咧係可以俾我哋彎腰企直，但係通常咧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嘅轉腰呢啲動作咧，我哋條腰係做唔到嘅。其實我哋真正轉腰呢一個動作係由我哋嘅胸椎去做，即係我哋中間嘅脊骨。而我哋嘅腰椎，即係最尾近尾龍骨嘅腰椎咧，就係主要for彎腰同埋企直嘅。其實我哋每一 part 嘅脊骨有唔同嘅結構，亦都有唔同嘅功能嘅。咁當我哋有重量壓落去呢條脊骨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呢節嘅椎間盤咧，係咪比平時正常狀態下扁咗啊？咁呢一個概念我哋陣間都會講嘅。咁就好緊要嘅。咁當你彎腰嘅時候，嗱，例如呢邊係前面啦，你見唔見到前面就會窄咗，後面就會闊咗，變相係擠咗中間嘅啫喱向後啊。咁呢一個嘢都好緊要嘅概念嚟嘅。咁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成個脊骨啦，同埋我哋嘅椎間盤成個結構同埋成個動態、成個動力學嚟。咁你見到啦，咁其實呢幅圖咧好似好複雜啦，其實唔係好複雜嘅，大家條腰都係咁樣。我哋條腰咧就好多肌肉喺度保護住自己嘅，咁亦都有好多韌帶保護住自己嘅。咁其實我就咁一睇咧，在座好多都係女士啦，大家知唔知點解？知唔知點解腰背痛呢啲嘢有好多女士嚟聽啊？做家務啦，咩 BB 啦。咁
咁啊，生活嘅狀態嚟講咧，又的確係嘅，女性係好操勞嘅，好多家務要做啊，好多 BB 要做啊。其實有一樣嘢喺我哋個生理學上嚟講咧，係重大分別嘅，就係咧，女士一般嚟講咧，個韌帶咧係會鬆少少嘅，與生俱來，因為荷爾蒙嘅關係咧，與生俱來女士嘅韌帶係鬆少少嘅，比男士。尤其是可能喺結咗婚生咗仔之後啊，甚至係停經之後啊，咁我哋嗰個韌帶會更加鬆嘅。咁我哋咧維持一樣嘢，維持一個關節嘅穩定性啦，淨係靠兩樣嘢嘅啫。第一就係被動嘅結構，即係講緊咧我哋呢一啲唔會自己主動收縮嘅，即係我哋嘅椎間盤唔會自己彈嚟彈去噶嘛，佢都係俾人擠先至喐嘅啫嘛。咁我哋呢啲叫被動嘅結構，椎間盤係一樣啦。我哋嘅白色呢紮嘅韌帶同筋膜係啦，呢一啲被動嘅結構咧，女士嚟講一般係鬆啲嘅，而且另外一樣嘢主動嘅結構，即係我哋嘅肌肉啦。女士嚟講咧，一般嚟講肌肉與生俱來都係少啲，你可以係咁做 gym，做好多好多 gym，練好多好多肌肉，咁但係基因上同埋人體嗰個結構學上面嚟講，其實一般嚟講女士嘅肌肉量係比男士少。咁所以有陣時我做物理治療師做得耐，我都覺得呢個世界真係唔公平啦。唉，女士係好多病痛，咁所以咧要更加愛錫自己嘅各位女士。咁所以咧一般嚟講，女士係更加容易受到腰背痛，又或者其他嘢膝頭痛、手踭痛、手腕痛嘅影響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椎間盤由上面望落去嘅結構啦。嗱，咁你見到呢一個係咩嚟？你知唔知？成個皇冠咁啊，磚屋嚟嘅。就脊骨啦，我哋嘅脊骨啦。嗱，咁黃色呢一嚿係咩嚟啊？中間黃脊髓啦，即係我哋嘅脊骨神經，即係我哋最緊要嗰條由個腦連落去下面嗰條脊骨神經主要嘅隧道咧，就係呢條脊骨神經啦，主神經。咁側邊咧，你見唔見到有兩隻手仔游出嚟啊？兩隻手仔游出嚟咧，就係講緊啊，我哋啲手腳啊，咁都需要神經噶嘛。咁好多時候，我哋手腳負責我哋手腳嘅神經，包括我哋成日聽到陣間亦聽到嘅坐骨神經啦，就係喺呢條脊骨神經嗰度游出嚟嘅，係我哋屬於一啲神經上嘅分支。咁你見到咧，其實呢啲神經咧，喺外面咧就俾我哋嘅脊骨保護住，喺裏面咧就會有一個好薄嘅脊骨啦，然之後有個椎間盤咧去夾住嘅。咁我哋嘅椎間盤亦都值得睇佢嘅結構嘅。你見唔見到咧？好似頭先咁講，有啲人講係啫喱啦。呢一個係我哋對於椎間盤最完美嘅形容詞嚟嘅。好多人就會覺得咧，椎間盤咧係真係個碟，係即係一個碟嚟嘅，硬嘅，好似個飛碟咁樣嘅。其實唔係嘅。嗱，我哋椎間盤嘅結構咧，你見到出面白色一層咧，係一層韌帶，係好多幾層韌帶咁樣嘅嘢嚟嘅。然之後呢幾層韌帶咧，佢咧就會包住一堆啫喱狀嘅結構。咁啲人咧，咪成日話椎間盤突出啊！椎間盤突出可唔可以撳翻落去，將佢復翻位啊？其實喺我哋角度係冇呢件事發生，因為椎間盤突出係一件點樣嘅事咧？椎間盤突出咧就好似一個右邊呢件事咁樣，其實係講緊佢外側嘅韌帶破裂，外側嘅韌帶破裂，你見唔見到呢度咧穿咗個窿啊？外側嘅韌帶破裂，然之後裏邊嘅啫喱因為壓力滲咗出去。記唔記得前面嗰幅圖咧，就係講緊咧，當你有壓力嘅時候咧，就會將入邊椎間盤嘅啫喱折去相反方向。咁即係當我哋向前彎腰嘅時候，我哋嗰個啫喱會折去邊度啊？就會折去後面啦。嗱，咁我話大家啦，你覺得邊個前邊個後啊？嗱，下面呢度有痣嘅前面定有即係有骨嘅後邊咯？冇錯啦，有字嘅前面，有骨嘅後面。咁好多時候，當我哋彎腰嘅時候咧，椎間盤咧嘅韌帶破損，會令到椎間盤嘅內面嘅即係啫喱狀嘅物體向後突出。咁然之後咧，後面嘅啫喱狀物體就會揞住後面呢一啲游走嘅神經，甚至有啲人咧唔好彩上嚟，又或者成個情況嚴重起上嚟嘅話咧，係會壓到主神經嘅，係真係會嘅。係咁，但係就視乎各個人唔同啦，咁就所得到嘅情況都唔同嘅。Touch wood 講，咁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哋物理治療角度都要睇下究竟佢椎間盤突出係邊一節啦，影響到啲乜嘢啦，影唔影響到神經啦？咁大家都要知道，嗱呢一個情況底下咧，佢就影響到神經啦。咁但係好多時候椎間盤突出就真係只係椎間盤突出啫，未必真係一定壓到神經，兩件事唔係必然同時發生嘅。慢性咁，所以咧，
依家咧就會講講慢性關節炎啦。每個人都有嘅。嗱，我哋嗱呢樣嘢就係比較公平嘅一件事啦，即係無論男啊女啊都會有嘅。而且男士一般嚟講咧就大嚿啲咧，咁你可想而知，你嗰個脊骨受力係會強烈啲嘅時候，你嗰個脊骨同脊骨之間嗰個磨蝕同埋消耗就會快啲嘅。嗱，我哋慢性關節炎咧就係講緊呢件事啦。嗱，我哋咧腰椎入邊有好多關節嘅。嗱，呢度咧就係我哋成條腰椎。有幾個位會連接住嘅。第一咧就係呢度會連接住啦，第二咧就係呢度會連接住啦，第三咧就裏面另外嗰邊都會有嘢連接住嘅。即係講緊你每個關節咧，就係講緊兩節脊骨之間咧，其實佢最尾起碼有三個位係掂住大家嘅，最起碼有三個位。咁呢三個位咧就係大家平時我伸直條腰有啲痛，有啲揞住，就係呢個痛啦。就係呢一個關節痛啦。咁好多時候呢個關節痛咧，就會覺得係冤啦，就會覺得我摸到佢嘅，我摸到個痛喺呢個位，唔似嗰啲神經痛，唔似俾火燒，唔似俾針吉，唔似俾蟻咬嘅，單純係冤，同埋有陣時覺得有啲扯住痛，就係呢啲痛啦。咁好多時候咧，因為當我哋活動嘅時候咧，呢啲咁嘅關節咧會互相磨住大家，好似我哋對腳咁，膝關節聽得多啦，咁膝關節就好大嚿。咁我哋嘅腰椎關節係比較細嚿，所以每個平面所受嘅壓力可能都會仲大啲添。咁所以咧，好多時候就會出現呢啲我哋叫做慢性嘅關節勞損。咁其實18歲都有關節勞損嘅，但係18歲嘅好處就係我18歲，我今日拗完柴，第二日都去踢波啦。嗰個復原速度係大過我哋好多嘅，大過我好多嘅。咁所以去到某個年紀，我哋嘅身體嘅復原能力開始慢慢下降。嗰個修補嘅速度唔夠磨蝕嘅速度嘅時候咧，咁呢一個關節勞損就會出咗嚟啦。咁點樣可以減慢呢件事咧？第一，最基本啦，好似我頭先講，人嘅全部關節咧都係要都唔係全部嘅，好似我隻手我都唔會承受體重啦。即係我哋對腳同埋我哋條脊骨主要係用嚟承受體重嘅。第一樣嘢，我哋想減低呢件事咧，就係要減輕關節嘅負荷。咁就係如果真係有過重，就減肥。就控制體重，增加肌肉量。如果瘦得滯嘅話，都係唔好嘅，因為咧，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如果瘦得滯嘅話咧，咁去保護你條脊骨其中一樣嘢，即係嗰個肌肉唔夠，肌少症嘅話，咁其實咧會令到我哋嘅關節難以受控啊，就磨蝕得都係會快啲。咁所以少得滯又唔得，多得滯又唔得，最好咧最完美喺我哋物理治療師心目中最完美嘅體型咧就係好多肌肉但係又唔好太多肌肉。就唔好太肥，又唔好太瘦就最好啦，係啦。咁體胖係一個風險因素啦，同埋長時間攜帶或者搬重嘢係一個風險因素嚟嘅。孭背囊咧，我哋人一定要帶嘢出街噶嘛。咁我在座都有啲人孭背囊。喺我哋物理治療師角度嚟講，孭背囊係一個好好嘅事嚟。咁因為我哋兩個膊頭去平均分擔咗個重量，你唔會話側埋一邊啊。嗱，如果我側埋一邊嘅話，咁可想而知呢一邊即係我左邊嗰個脊骨關節會受壓多啲啦。咁但係當我哋孭背囊嘅時候咧，我哋兩邊膊頭係平均嘅話，其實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唯一一樣嘢要提點就唔好因為孭背囊咧而帶太多嘢。係啊，水尤其是係水好多人即係飲水係好嘅，咁但係帶水又唔適宜太多嘅，因為如果水係好重嘅。咁如果你孭得多嘅話，好多時候咧，你背脊會攰，即係中背會攰。咁變相嘅話咧，即係顯示緊你脊骨其實係都係受緊壓啦。咁所以唔可以孭太多嘅。咁有啲人佢會拉嗰啲手拉車咁去出街買餸嘅。咁都好嘅，有好有唔好啦。好嘅地方就係你條脊骨終於唔使承受重量啦。唔好嘅地方就係你一定要注意翻嗰個手拉車嘅高度。因為有陣時你拉嘅時候咧，你咁樣要就翻佢高度咧，其實你微微向後咬係唔好嘅。咁你更加冇可能向前推啦，向前推仲辛苦係咪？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當你單手拉架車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不自覺側翻一邊。咁所以咧，我就唔好嘅地方咧就係你右手拉完一陣，我會建議你左手拉翻一陣，不停咁換手，煩就煩啲。咁但係咧對你條脊骨嚟講係好啲。通常咧，我哋轉姿勢呢樣嘢咧，就我哋會建議30分鐘轉一次最少。舉個例子，依家你哋坐低，咁其實咧，你哋嘅軟組織咧就會開始慢慢定型嘅。短咗嘅軟組織會拉長，長咗嘅短組織會縮短。
咁30分鐘咧就係佢一個好黃金嘅時間咧，就係講緊嗰個軟組織定型。咁所以每隔30分鐘最好喐一喐，令到本身係嗰個長度嘅軟組織可以回歸翻去嗰個長度，作為一啲拉伸嘅啫。創傷啦，咁啊好直接嗱，即係有啲人佢touch 會講拉親條腰，拉親條脊骨入邊嘅韌帶，甚至有啲大型啲嘅意外可能係車禍撞到佢嗰個脊骨骨折，咁可想而知。好翻之後咧，佢因為始終骨折過啊嘛，你骨折過嘅話會伴隨佢好翻嘅時候會伴隨住嗰啲骨會有增生，或者好得唔夠好。咁變相咧喺嗰個位置受力就會改變咗，咁就會形成咗一啲關節炎。咁但係呢樣嘢冇得避嘅，我相信，因為好多創傷都係不幸嚟嘅，咁盡量避免嘅啫。咁但係如果呢件事真係降臨喺大家利是降臨喺一個人身上嘅話，其實好難講啲乜嘢，唯有係術後手術之後，又或者創傷之後嘅康復，盡量做翻好啲。撞親啦、跌親啦、長期跪啦、長期彎腰啦，同埋骨質疏鬆都有影響嘅。我哋咧尤其是喺女士又係特別多嘅，真係好不幸地。骨質疏鬆呢樣嘢其實係好大影響嘅，因為又係啦，荷爾蒙嘅轉變嘅關係咧，女士嘅骨質流失係會快啲嘅。咁變相啦，喺條腰即係喺條脊骨呢樣咁承受體重、咁要求嗰個骨質密度高嘅地方咧，就比較容易見。大家唔好以為骨質疏鬆大家冇 feel 喺我哋咧，其實咧間唔時咧，尤其是我以前做醫院又好，依家做緊社區又好，好多時候有啲人佢係痛咧，唔係因為嗰啲肌肉痛嘅，佢骨質疏鬆去到某個程度，人人唔同嘅。有啲人佢有痛，有啲人佢冇痛，呢個必須要知道，冇話你個分數幾多先至會開始痛，冇講呢啲嘅。咁但係有啲人佢係真係因為骨質疏鬆啦，跟住過到嚟做檢查，我哋發現原來好似啲肌肉冇問題喎，啲關節都冇問題喎。咁但係當我篤落去個骨質咁樣篤嘅時候咧，佢會發現有一種由嗰啲骨痛出嚟嘅痛感啊，我哋呢啲叫 bone pain 啦，好似有個人喺入邊用個拳頭中你咁但係冇咁痛嘅，好似有個人咧用拳頭中你咁，呢啲就係骨質疏鬆嘅痛。骨質疏鬆會本身帶嚟咗一個痛嘅，尤其是喺腰椎同大髀骨嗰度。咁所以骨質疏鬆呢件事咧，都係會引致一個腰背痛嘅。同埋咧，骨質喺我哋啲脊骨同埋大髀骨呢兩個受力嘅地方咧，係最緊要嘅。咁當你骨質疏鬆嘅時候咧，或者骨質密度低嘅時候咧，嗰個關節同關節即係嗰個骨同骨之間嘅關節咧，磨蝕會令到佢嘅磨蝕速度快咗，咁變相咧就會更加容易造成嗰個慢性關節炎。慢性關節炎啦，咁其實我成日就講話慢性關節炎啦。咁乜嘢叫慢性，乜嘢叫急性咧？嗱，咁呢度咧，呢兩隻係咩嚟㗎？嗱，就腳嚟㗎啦。嗱，咁我考下大家啦，右腳右邊呢度係咩嚟㗎？又係腳啦，膝頭哥。嗱，點解會用膝頭哥做例子咧？嗱，因為咧膝頭哥咧係最容易分辨到慢性關節炎同埋急性關節炎嘅。嗱，喺我哋咧個關節活動嘅時候咧會響噶嘛，大家係咪？咁通常呢個響咧其實咧就唔係好關關，即其實係關節炎嘅其中一種象徵嚟，即係因為係講緊你嗰個關節裡面咧開始有一啲唔應該存在嘅空位，咁有啲空氣入咗去，當你喐嘅時候就會啪一聲，因為佢擠咗啲空氣出嚟。咁呢件事本身係中性嘅，即係你擠得多咧又冇話壞嘅，擠得少都唔緊要啊，咁嘅意思啊。咁但係咧，點解會出現呢樣嘢？有出現呢件事，即係證明咗你個關節面唔平坦。嗱，平坦一定最開心嘅，係咪先？平坦一定最開心嘅。唔平坦咧，就證明咗你開始會唔會有關節炎嘅情況啦。咁又嚴重又唔嚴重嘅。咁關節僵硬咧，就係其中一種慢性關節炎嘅象徵啦。咁而且呢種關節僵硬咧係好短暫嘅，可能講緊你30分鐘內就僵硬完，你喐一喐就冇咗噶啦。咁熱完身就冇咗噶啦。咁呢啲就叫慢性關節炎啦。咁急性關節炎就係講緊當你有紅腫熱痛，摸落去紅嘅、腫嘅、熱嘅、痛嘅，咁就叫急性，好似俾火燒咁就叫急性。但係當你得腫同痛就係慢性。咁對於隻腳嚟講咧，即係膝頭嚟講咧，通常好多時候有啲人佢有關節炎咧，係急性關節炎、慢性關節炎來回變動嘅。咁但係對於條腰嚟講咧，我相信就算大家在座有腰背痛都好，其實你好少話摸到自己條腰會輕啊嘛。
係啊，咁就係呢個就係最大嘅分別，因為咧，我哋條腰嘅脊骨關節咧就埋藏咗喺我哋一紮嘅肌肉嘅底下。咁就算佢係有一啲慢性關節炎嘅話咧，急性關節炎即係佢好興啊，其實嗰種興係散唔到出嚟嘅。咁所以咧，呢一樣嘢對於大家嚟講係一個好緊要嘅概念，就係咩叫急性關節炎，乜嘢叫慢性關節炎。如果俾火燒，好興嘅就急性。如果冇俾火燒，摸落去係正常溫度，只係得痛同腫，就係慢性。咁呢個咧，對於大家嘅處理手法有啲唔同，因為好老實講啦，嗱，聽得腰背痛好多，即係有啲人佢聽得腰背痛講座，咁通常咧都唔會淨係得腰背痛嘅傾向嘅，咁通常膝頭都有啲唔妥。咁我當然都係 touch wood，祝大家身體健康。咁但係一定要注意嘅，慢性關節炎嘅話咧，好多時候咧，我哋永遠叫做敷暖敷就會舒服啲。急性關節炎咧，通常咧，我哋一係咧，即係因為急性翻關節炎，你冇辦法透過做運動就醫得好，你就唯有食藥同休息嘅啫。係真係講真，依家我哋都好少話敷冰嘅啦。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敷冰會舒服啲，就敷冰。咁但係對於條腰嚟講咧，如果你真係覺得關節痛，如果你覺得關節唔舒服嘅話咧，甚至你走去照完嗰啲 X-ray 啊，照完嗰啲磁力共振，你發現啊，佢同你講話有腰背嘅關節退化喎，咁其實你都係敷暖敷為主，因為腰嚟講咧，好少係講緊急性關節炎嘅。OK，咁其實關節炎係咩一回事咧？咁我哋好有一個傾向咧，就係當我哋有痛嘅時候咧，我哋就唔做嘢啊，即係避開晒啲運動啊，避開晒啲日常生活所需嘅活動。其實咁樣係唔好嘅。嗱，點解咧？因為當我哋有痛楚嘅時候咧，無論身體邊一部分啊，當你有痛楚嘅時候咧，我哋咧就會迴避做運動。咁點樣啊？活動量就會減少咯喎。咁點樣啊？身體就開始變差咯。因為我哋嘅身體設計出嚟係要周圍喐噶嘛，係要做我哋日常生活做嘅嘢啊嘛。甚至我唔講身體啦，我哋做少咗啲嘢，其實我哋嘅心靈都唔健康啦。即係我平時每一日都出去揾我啲老死去飲茶，咁但係今日我腰痛，我腰痛咗一個禮拜都冇揾佢哋飲茶，咁點算呢？啲老死又掛住我，我又掛住佢哋，咁其實咁樣唔好嘅。我哋反而係要揾一個方法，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個痛楚唔太影響我哋嘅日常生活底下，我哋可以繼續進行到我哋心目中想做嘅事，呢樣嘢好緊要。所以千祈就唔好俾呢個咁樣嘅惡性循環咧發生。我哋咧一係咧就喺痛楚痛起上嚟係點啊？睇物理治療咯，睇醫生咯。再唔係嘅話，食止痛藥都係無可厚非㗎。迴避進行活動，即係講緊如果我覺得少少痛，其實休息未必係最好嘅解決方法嚟喎。如果少少痛嘅話，會唔會都 keep 住自己個人多啲喐下好咧？其實係好嘅喎，好多時候都係呢啲都係一啲例子嚟嘅。咁所以要睇下你疼痛嘅程度有幾多啦，有幾高啦，疼痛嘅原因係啲乜嘢啦。咁呢樣嘢如果自己判斷唔到嘅話咧，一定要去尋求一啲專業嘅建議，例如係我哋物理治療師啦，或者其他相應嘅 profession 啦，醫生啊，都可以揾嘅。慢性關節炎，尤其是對於膝頭條腰嚟講，我哋通常做啲乜嘢嘅處理手法咧？第一就係我哋會做一啲急救嘅止痛手法啦，即係講緊你痛到搞唔掂啦，你都差唔多入醫院嘅，或者根本你都係入完醫院急症室再出翻嚟先至再揾我嘅，坐住輪椅嚟揾我嘅，咁做啲乜嘢？通常我哋物理治療會做一啲止痛嘅手法，會教一啲止痛嘅程序。咁未必會第一時間教你做運動嘅，即係因為你都痛到咁樣啦，我仲叫你做運動，一嚟就好唔人道啦，二嚟就我依家教完你，我都好有信心，你翻到屋企都唔會諗點做運動噶啦，係啊，諗下點止痛先啦。咁所以咧，止痛手法我哋第一樣最緊張嘅，第二樣嘢我哋最緊張嘅就係教你點樣可以充分咁休息同埋妥善使用啦。嗱，因為點解休息係要教咧？因為好多時候咧就住一啲比較複雜嘅關節問題。例如係膝頭好簡單啦，你休息就係唔好屈佢咯，係咪？咁但係對於條腰嚟講，究竟因為你伸直，你又對個關節有壓力，你彎腰又對個關節有壓力，咁究竟乜嘢先至係對你最中性、最好嘅姿勢同埋姿態咧？咁其實呢個我哋要教，而且呢樣嘢係每個人都唔同嘅。有啲人佢可能係本身條脊骨有一個好誇張嘅天然彎度咁樣嘅。即係我唔會教佢話你伸直晒係最好㗎，你平瞓係最好㗎，其實唔會嘅。咁所以呢樣嘢係真係因材施教，要睇下大家喺咩嘅角度同埋咩嘅狀態底下，對於大家條脊骨係最安全嘅，對於大家椎間盤係最安全嘅。
咁我哋要教一個休息方法啦，妥善使用啦。咁不過妥善使用好多都係廢話，即係因為大家都係生活所逼啦。即係我同你講話，你翻工彎腰就少啲咯，係啊。咁大家都知道翻得工咁都唔係自己揀嘅啦。咁雖然講嘅有啲都係好教科書式嘅廢話，咁但係實際上咧有啲改變嘅措施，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大家要搬重嘢，我哋咪好多時候就彎腰搬重嘢，其實咁樣係唔好嘅。咁樣咧，彎腰嚟講，如果你真係要彎腰搬重嘢嘅話，第一就我哋盡量保持腰直，曲腳，抱住佢再起身啦。第一最基本啦。第二就係搬救兵啦，即係你一個即係講到明係重嘢啦，咁你嘅搬救兵揾個人一齊搬，你幫佢時，佢又幫下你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喺妥善使用上面咧，通常咧我哋都不得不向現實低頭，有啲嘢我哋改變唔到，咁但係總有啲嘢我哋改變到嘅。然之後去到一個階段，大家嘅痛症受到控制啦，真係 OK 啦。我哋覺得你可以開始做一啲肌肉強化運動啊，關節強化運動，我哋就會教大家咁完成成套止痛嘅程序。咁都係啦，其實同全部關節痛一樣啊。咁好多時候關節痛呢樣嘢咧，有佢嘅高，即係有佢嗰個高處，亦都有佢嘅低潮。即係講緊有陣時你會好，有陣時你會差啲，有陣時你情況會好啲，咁好正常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接受緊一個好嘅治療嘅話咧，基本上你會見到整體上嗰個情況會係慢慢落緊嘅痛，雖然會高低游走，咁但係佢個痛係會慢慢好似過山車咁落緊嘅。OK， 好嗱，關節痛迷思啦，咁呢兩張係咩嚟㗎？X 光啦，呢個上網揾翻嚟嘅啫，都唔係任何一個人，我都唔知係邊個，任何一個人嘅脊骨嘅 X 光嚟嘅。嗱，我呢度俾樣嘢大家估下，你哋覺得左邊定右邊有腰背痛啊？或者脊骨痛啊？OK，嗱，我俾10秒鐘大家諗下，都唔使諗太耐嘅。嗱，10秒差唔多啦，我哋咁樣嘅，我哋舉手吓，我哋舉手。嗱，左邊覺得左邊痛啲嘅可以舉手，好，右邊覺得痛啲嘅舉手，好。嗱，左邊覺得痛啲嘅有冇人想講下個原因啊？唔使驚嘅喎，分分鐘你講咩都啱嘅喎，係嘛？左邊覺得痛啲嘅有冇人想講？嗌出嚟得噶啦，唔使真係有舉手嘅。唔係好 balance，即係椎間盤，即係講緊呢一度脊骨每一節之間嘅空間唔 balance。OK， 仲有冇其他原因？個姿勢感覺上唔係好舒服。OK， 好，仲有冇咩？右邊。OK， 右邊點解你哋會覺得佢痛啲啊？OK， 嗱，講兩樣嘢啦。第一樣嘢就係講緊脊骨同脊骨之間收窄咗啦。第二樣嘢就係講緊脊骨同脊骨嘅面啊，脊骨嘅平面唔 smooth 啦。係啦，仲有冇想補充？左右都得噶。係啦，呢啲叫增生啊。嗱，其實咧，我同大家講，你哋都講得啱嘅，真係，即係我都唔係氹大家。嗱，左邊其實講得啱嘅咧，就係咧，佢第一咧就係尤其是呢一節個形狀咧，你見到佢咧本身都算直嘅，一個好自然嘅彎度啦。咁但係去到尾龍骨咧，佢尾龍骨好似翹起咗咁樣嘅。咁咧呢一個係一個唔好嘅曲度嚟嘅，頭先有人講到啦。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見到脊骨其實兩邊都有講到嘅，就係脊骨同脊骨之間嗰個空間。咁呢一個空間咧就係收埋個椎間盤嘅地方，X 光照唔到嘅。咁所以通常椎間盤突出都要走去照 MRI 嘅。X 就呢個位啦，X 光照出嚟呢一個位，即係脊骨同脊骨之間嘅空位唔平均，其實係嘅。你尤其是右邊係特別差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都講到啦，其實就係脊骨嘅骨面，你見到有啲地方係特別白色嘅，知唔知點解呢啲地方白色特別多？呢啲咧就係咧你走去即係我哋走去照 X 光又好 MRI 又好，成日話我哋骨質增生嘅地方。嗱，第一樣嘢咧就係必須要回答大家問題咧，其實咧如果你問我邊條脊骨靚仔啲咧？嗱，左邊係靚仔啲，因為好明顯咧，佢嗰個脊骨同脊骨關節之間嗰個椎間盤嗰個空間多啲，即係佢椎間盤係闊啲，就冇收窄到，冇收到水嘅。咁呢樣嘢係好啲嘅。右邊係衰啲嗰個樣。咁但係咪代表住左邊就係冇痛症咧？其實唔係。嗱，
我哋一個好緊要嘅概念係必須同大家講嘅，即係你走去照 X 光，你可能會照到你條脊骨好靚，但係唔等於你有痛。你可能走去照你條 X 光，發現你條脊骨好樣衰，好似右邊咁。咁但係咧都唔等於你有痛。係啊，咁你就算捉我去照，可能我條脊骨都岩岩擦擦啦。咁但係我冇痛。咁所以喺物理治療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就係、你痛唔痛咧，同你照呢啲 imaging 咧係冇直接關係嘅。咁但係好多時候咧，我哋當然都會問你哋拎嚟睇啦，因為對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參考價值喺度嘅。呢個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嗱好多時候好多人都走嚟問我哋啊，我條腰生骨刺係咪壓住啲神經啊？嗱，其實骨刺係一樣好籠統嘅嘢嚟嘅。骨刺咧就係講緊呢啲白色嘅骨質增生，好多時候咧佢增生咧都唔係對住嗰個神經嘅，甚至因為你諗下啦，記唔記得我頭先講脊骨受壓最受力嘅表面喺邊度咧？就係喺椎間盤嗰度啊嘛，係咪？咁所以好多時候一啲骨質增生，你會見到係上下嘅，上面同下面，上面同下面。反而呢啲位咧，呢度有少少啦，咁但係呢啲位係冇咁誇張嘅，前後係冇咁誇張嘅。咁所以咧，骨質增生即係我哋俗稱骨刺咧，其實未必會帶嚟任何痛楚嘅，甚至佢係未必會壓到大家嘅神經。咁所以好多時候有骨刺係咪等於有痛咧？都唔一定。咁大家嘅疼痛係點樣嚟咧？好多時候係因為你嘅關節退化，你嘅肌肉要更加用力，又或者調翻轉嚟諗，你嘅肌肉冇力先至令到你關節退化。其實可能係肌肉痛多過你關節痛。咁所以呢度有兩件事啦。第一件事就係、我哋嘅痛，我哋嘅臨床症狀，我哋痛唔痛，我哋邊度痛，我哋神經有冇事，啲骨有冇事咧？好多時候咧，呢一啲 X 光 MRI 係俾到參考價值我哋，咁但係唔絕對等於兩件事同時發生嘅。第二樣嘢就係骨刺唔等於一定有問題嘅，咁所以咧，千祈唔好走去照完做個身體檢查，照完 X 光之後就太過擔心。要記住，唔痛就係唔痛，唔需要擔心，活在當下好緊要嘅。咁頭先就講啦，坐骨神經痛係咩一回事咧？嗱，頭先大家咪見過呢兩幅圖嘅，係咪？咪講緊個椎間盤突出壓住個神經嘅。咁好多時候坐骨神經痛其中一個成因就係咁樣啦。咁都唔係話成日發生嘅。其實好多時候大家去睇醫生，醫生寫大家坐骨神經痛，跟住有10個人，10個人拎住坐骨神經痛嘅轉介書，10個人揾我哋物理治療師話醫生話我坐骨神經痛喎。其實我哋物理治療師檢查完之後，好多時候我哋發現可能得2-3個係真正嘅坐骨神經痛喺臨床上判斷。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腰椎嘅痛楚咧係會散開嘅，即係講緊唔知大家在座有冇人好黑仔地有腰痛，亦都有大髀痛啦。咁好多時候呢啲大髀痛咧就唔係一定，甚至係好大機會唔係坐骨神經痛，因為喺我哋嘅角度嚟講咧，我哋腰背嘅痛咧係會散射去中背同埋散射去大髀嘅。咁只要係唔覺，你一個好籠統嘅說法咧，就係我哋會覺得咧，經驗上嚟講啊，咁當然啦，如果真係有呢啲痛咧，都要專業人士評定啦。咁但係咧，我嘅經驗入邊咧，好多時候如果你唔過個痛症唔過膝頭，其實你係坐骨神經痛嘅機會就好微。因為好多時候坐骨神經痛反而俾我見嗰個經驗就係坐骨神經真正嘅坐骨神經痛，好多時候咧腰未必痛，咁但係好多時候反而係小腿側邊、小腿前面，甚至係腳板底、腳背痛，呢啲就比較會令我覺得呢個人可能係坐骨神經痛，一定要 check 下條腰。呢樣嘢會反而多啲嘅。甚至有啲人佢可能去 toilet 去廁所坐，又或者坐喺度睇電視坐得耐，佢開始好快就會開始腳痹好似針吉嗌拗咁好脹冇咗感覺突然翻起隻腳，咁呢啲都會係一啲好坐骨神經痛嘅典型嘅徵象嚟嘅，就反而痛唔過大髀就唔係嘅。咁後面我會再講下如果真係坐骨神經痛係點樣處理啦。咁但係個概念就係、你要嗰個椎間盤突出再壓到嗰條坐骨神經咧，其實相對嚟講個機會係微啲，因為始終我哋嗰個椎間盤都係一啲好硬淨嘅韌帶嚟，佢可以穿，佢可以爛咗，咁但係修補完我哋身體修補完之後，好多時候其實都唔會話壓得好勁嘅。坐骨神經痛啦，呢條咧呢堆咧就係我哋嘅坐骨神經啦。咁你見到咧，其實由好多唔同嘅分支出嚟，再匯合做一條大河，再慢慢游落去隻腳嗰度嘅。
咁頭先我就講啦，嗱，坐骨神經痛係一個症候群嚟嘅。嗱，咩叫症候群咧？症候群就係講緊有同一個症狀，但係有唔同嘅原因。嗱，好似有啲人佢膊頭痛，我遞高膊頭就痛啊，可能在座有啲有 touch wood 講，有啲人都試過啦。膊頭痛遞高，咁但係膊頭痛可以有好多原因㗎。膊頭痛係一個症候群嚟嘅，可能係我遞高手嗰條肌肉嗰條筋有問題，可能係我真係骨折，可能係我嗰個關節囊有問題，有好多唔同成因嘅。嗱，坐骨神經痛都係嘅。嗱，有啲人咧，佢可以係因為條腰椎嗰個隻椎間盤突出，所以壓住咗神經啦。有啲人咧，可能係佢嗰個梨狀肌壓住咗條神經啦。甚至有啲人咧，佢可能係隻腳大隻得滯啊，嗰啲肌肉夾住咗條神經，又或者佢與生俱來個結構上，可能某啲原因令到條神經有問題。咁可以係大髀有問題，甚至有啲人佢可能係膝頭有問題，退化得好緊要，又或者佢撞親創傷，咁所以喺膝頭嗰度壓住咗條坐骨神經都唔出奇。咁所以坐骨神經痛係一個好籠統嘅字眼嚟嘅，唔一定係條腰有事。我哋反而如果你走過嚟物理治療同我講話你腳臂腳腰痛，咁我哋就會同你揾究竟你係同一條坐骨神經究竟邊個位置開始出現問題。咁所以永遠記住，坐骨神經痛咧係講緊一堆有可能發生嘅事情，就唔需要太過擔心會唔會一定係條腰啊咁樣咯。不過可以肯定嘅咧，坐骨神經痛咧就係講緊一啲神經線咧受擠壓啦，咁壓住就梗係唔好啦，冇人中意俾嘢夾住噶嘛，係咪先？咁好多時候咧就好多可以喺好多地方發生，咁但係俾我哋嘅症狀咧，通常咧就係講緊咩咧？如果有覺得雙腳麻木，又或者一隻腳麻木啦、痹啦、熾熱感，即係俾火燒、俾雷劈、針吉蟻咬嘅話咧，其實呢一啲都係我哋成日所見到嘅神經唔舒服嘅症狀嚟嘅。咁如果你覺得你有以上嘅情況嘅話咧，其實都好大程度上咧顯示到可能你係真係受到神經問題嘅困擾嘅。咁呢樣嘢咧就一定要揾專業有專業認證有專業資格嘅人。我喺呢度我都建議如果你有以上嘅神經狀況，無論係手，尤其是係對手，因為如果你手有呢啲問題，即係證明咗你條頸都可能有問題。手有呢啲問題，腳有呢啲問題嘅話咧，一定要揾翻啲有專業資格嘅人士去做評估同處理，唔好自己走去按摩，唔好自己走去做啲好偏門嘅嘢，因為有可能佢覺得你條脊骨有問題喎，咁佢就同你整條脊骨，就好多意外會發生。咁所以呢樣嘢一定要小心嘅。同埋有陣時咧，好似我頭先咁講咧，我頭先咪話其中一個症狀就係你條腰可能冇事，但係你可能遠端會有事。咁呢一個都有一個好典型嘅坐骨神經痛嘅症狀嚟嘅。咁唔同位置會有唔同處理手法啦。坐骨神經痛啦，如果係椎間盤突出嘅引致嘅坐骨神經痛嘅話咧，越後生係越容易出現嘅。嗱，頭先我哋講咧，我哋嘅椎間盤係會收水嘅，即係我哋人成個人嘅水分都會流失噶嘛，係咪？人年紀越大我哋身體嗰啲水分都會慢慢流失，椎間盤都係。咁所以你咪成日聽到啲人婆婆咧，成日即係100歲嗰啲婆婆就話自己以前唔係個矮嘅，我縮到水嘅，其實就係講緊咧。嗰個椎間盤咧 lift 咗，就係 lift 椎間盤收水。咁年輕時咧，椎間盤咧係嗰個水分多啲，咁你可想而知點啊？入邊嘅內容豐富啲，擠出嚟嘅機會亦都大啲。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水分多，血液循環好，所以佢好得快啲嘅。咁但係當我哋人年紀越嚟越大咧，嗰個椎間盤嘅水收咗水，佢好難會突到出嚟嘅。咁但係亦都係因為佢水分唔夠多，血液唔循環唔夠好，咁所以咧佢好翻嘅速度會慢啲。咁可能有一個人一個後生仔18歲，又係18歲啦，咁佢椎間盤突出，可能佢過多2日佢都完全冇事嘅。咁但係對於一個可能講緊90歲、100歲嘅人嚟講，佢椎間盤突出都有可能嘅。椎間盤突出可能佢呢件事持續半年，佢都仲係痛緊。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椎間盤突出所引致嘅坐骨神經痛嘅一個最大問題。咁改善方法啦，咁會講少少藥物啦。咁不過藥物當然就係如果醫生護士講咧，就係最清楚。咁有啲咩問題一定要問翻醫生。咁但係有啲乜嘢影響我哋物理藥物上有啲乜嘢影響我哋物理治療咧？咁都有啲概念咧，係好緊要講俾大家知嘅。就係講緊咧，止痛藥咧係分唔同嘅效能啦、唔同嘅階級啦、唔同嘅能力嘅。咁佢亦都帶嚟相應唔同嘅副作用嘅。喺我哋嘅角度講啦。
咁當然就你點樣食藥咧，就一定係跟醫生講嘅。咁但係喺物理治療師角度咧，如果嗰個止痛藥醫生同你講係有需要先食嘅話咧，我哋一般建議咧可以唔食消炎藥咧，就唔食消炎藥嘅，因為有一個最大嘅原因就係發炎咧係我哋身體咧修補嘅其中係一個最關鍵嘅步驟嚟。嗱，點解你個人會發炎咧？就係因為你好多血帶住好多唔同修補嘅分子去到你受傷嘅位置。有冇睇工作細胞？有啲人有睇喎，真係工作細胞就係講緊有堆人即係有啲血液啊，帶住嗰啲細胞去做嘢。即係你嗰棟，即係你嗰個關節爛咗，你要有人去做嘢先修補到噶嘛。咁個血液循環多咗，血液循環就係帶呢啲咁嘅工作分子咧、細胞咧去到你受損嘅位置去整嘅。咁如果你食個消炎藥嘅話咧，會令到嗰個位置嘅血液循環少咗，變相令到修補嘅速度慢咗。咁所以咧，如果喺疼痛係可以忍受喺忍受範圍內嘅話咧，我哋通常建議可以唔食消炎藥就唔食消炎藥。當然大前提就係如果醫生話有需要先食，咁你可以揀嘅話咧，咁你梗係盡量食得少越好啦。嗰啲撲熱息痛啊，即係 Panadol 啊，其實我喺我哋角度嚟講就冇乜所謂嘅，反而唔好超標，按醫生嘅指示，如果你覺得痛就食咁就得啦。咁但係對你哋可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點樣先為之有需要食咧？咁喺我哋物理治療角度嚟講咧，一般嚟講，如果你覺得個痛症係影響到你日常生活咧，就係叫做有需要要食噶啦。嗱，藥咧整出嚟都係俾人食嘅，有需要就一定要食。嗱，舉個例子又係啦，我一個禮每日都好中意出去飲茶。但係咧，依家咧我隻腳就痛，腳痛我就唔想出去飲茶，咁好唔好啊？唔好啊嘛，咁我就會食藥，食藥先撳住咗個痛，咁我就可以出去飲茶，咁點啊？我個人就開心啦。換個角度講，嗱，我咧我本身係一個好熱愛運動嘅人嚟嘅，我咧因為我腳痛跑唔到步，嗱，雖然我可以急速行，但我跑唔到步，跑唔到步係點啊？唔開心，唔開心個心就有事，個心有事咁啊點啊？唔好，咁就要食藥啦。咁再換個角度講啦，嗱，物理治療師叫我做運動，嗱，好多時候咧，即係我哋物理治療師教做運動咧，有個機會可能係需要你咧做到有啲少少痛嘅，你去到痛嗰個位咧就即刻停。咁但係如果你今日狀態唔係幾好你發現今日痛得好交關喎，咁唔做運動好唔好咧？好唔好啊？唔好，咁食少少食少少止痛藥，咁食少少止痛藥做個運動，係俾個機會你嗰個肌肉得到強化，去打破你成個惡性循環，所以食藥係好嘅。咁當然又係嗰句啦，重複咗好多次，食藥呢啲嘢咧就一定要根據醫生指示。如果佢同你講係有需要先食嘅話咧，咁你先至有選擇權嘅。咁你就按住呢度講。如果你真係覺得可以忍得到唔食消炎藥嘅話，就唔好食咯。就係咁樣。咁同埋你要預咗一樣嘢，就係嗰個止痛嘅效能越大咧，副作用一定越大嘅。咁呢樣嘢都係要靠你自己去平衡嘅。對我哋物理治療嚟講咧，我哋都好難講啲乜嘢。即係最大嗰個副作用，通常就係講緊你好多時候會唔會係想嘔啊，甚至有啲人佢食完頭暈啊。尤其是本身已經食緊好多藥嘅人咧，佢可能再食止痛藥嘅話咧，我哋會比較擔心咧。你喺屋企直接棘親啊、暈低啊、撞親個頭啊，咁呢啲嘅。咁但係呢個咧就要再真係要睇下個別情況先知嘅。關節注射咧，嗱，關節注射一般嚟講喺膝頭會用得多啲嘅。即係如果你膝頭痛嘅話咧，醫生會同你講一係打啲止痛藥落去啦，一係打啲 hyaluronic acid 即係嗰啲關節嘅助氧液落去啦。咁係希望你嗰個關節可以復原得好啲嘅。咁條腰少啲呢啲。咁因為咧，第一就係你要瞄準嗰個腰，因為腰嘅關節好細咁，你要瞄準嗰個關節其實係難啲。係啊，同埋 delicate 啲。你一條腰嗰啲關節一出現問題，就係幾個一齊出現問題。咁你咁樣打都係好冇效力嘅一件事。咁不過係有呢樣嘢發生嘅。咁又或者你直接食一啲口服嘅補充劑啦，咁呢樣嘢就通常就唔反對嘅。我哋物理治療就即係如果你財政上允許，醫生又話 OK，你自己覺得食下都好喎，試下都好喎，其實我哋唔反對嘅。咁但係因為通常呢一啲咁樣嘅口服嘅補充劑咧，都係屬於一啲配方嘅嘢，即係無論你買邊個牌子，其實都係一樣。咁你就自己睇住啲價錢嚟買咯。係啊。改善方法啦，物理治療啦。
咁呢樣嘢就比較緊要嘅。嗱，椎間盤突出咧，一般嚟講都係屈曲性質嘅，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好多時候可能我彎低腰抱起一個 BB，彎低腰，你唔彎咧，你唔彎完之後拗直咧，其實你唔會有椎間盤突出嘅。同埋頭先咁講啦，椎間盤突出引致嘅坐骨神經痛係點樣啊？當你彎腰嘅時候咧，嗰個將個椎間盤擠去後面啊嘛，咁所以咧，椎間盤突出引致嘅坐骨神經痛好多時候都係屈曲性質嘅。咁所以我哋要盡量做翻啲伸直性質嘅運動。嗱，最基本咧，你可以睇下呢兩幅圖。嗱，呢兩幅圖咧就係最基本嘅急救嚟。嗱，假設你真係知道你係坐骨神經痛，你真係知道你椎間盤突出啦，我都唔好講坐唔坐骨神經痛先。最緊要你翻到屋企咧就躺平，就伏喺度嘅啫，就伏喺度。通常你伏5分鐘，你就可以俾你嘅背肌有一個適當嘅舒緩，俾你背脊嘅軟組織有一個適當嘅伸展。攤5分鐘，如果你覺得攤完5分鐘舒服嘅話，你再去做你自己嘅嘢。你哪怕你每半個鐘攤喺張梳化度攤翻2分鐘，每半個鐘攤2分鐘，其實對你嗰個脊骨嘅康復都好有好大好處嘅。咁第二個階段嘅動作咧，就係一個趴喺度，盤骨掂住張床，然之後淨係用上半身做一個好輕微嘅掌上壓，咁樣咧可以令到咧你內側即係前端嘅軟組織可以得到舒緩。咁呢一套嘅運動係針對一啲屈曲性嘅腰背痛咧而設計出嚟，就叫做麥肯基運動嘅 McKenzie exercise。咁好多時候喺一啲椎間盤突出嘅 case 嚟講，我哋都會做嘅。咁所以咧，後面嗰啲咧就比較複雜嘅，咁同埋都要睇下你好到去邊一個程度，你先適合做。咁但係咧，頭兩樣嘢即係躺平，同埋咧上半身嘅躺平咗之後，盤骨掂住張床嘅上半身掌上壓咧，就大家都可以做嘅。咁如果真係大家肯定自己有椎間盤突出嘅屈曲性嘅椎間盤突出嘅話，其實呢樣嘢係極之幫到大家嘅。咁當大家舒緩咗好似一個急救咁舒緩咗大家當下嘅疼痛，其實就主要嚟講就最好即刻揾翻專業人士做評估。第二樣嘢就係咧，必須要注意咧，做呢啲運動要確保自己冇骨折啦。嗱，如果有骨折嘅話，呢啲都唔做得嘅。咁不過骨折嚟講，通常大家都係即刻發現嘅，因為真係痛到你做乜嘢都痛啊嘛。咁你都已經係要痛到 call 白車㗎啦。如果係骨折嘅話，麥肯基運動。咁做完一系列急救之後咧，如果你過嚟物理治療，通常我哋會做啲乜嘢咧？好似我頭先咁講啦，我最中意就係做針灸嘅，因為針灸咧可以第一，西方醫學針灸咧可以令到我哋西方醫學針灸就唔係講經脈穴位嘅，我哋就通常係講解剖學嘅，即係講緊咧，我哋如果想你做一個局部性嘅止痛，例如好似呢度條腰咁樣做一個止痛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咧就會將啲針咧直接插入去痛點，去刺激你個腦部分泌一啲止痛嘅荷爾蒙，同埋令到嗰一個局部位置嘅軟組織放鬆，同埋增加血液循環，幫助發炎快速，即提高佢發炎嘅速度，令到佢好得快啲。針灸係其中一個最緊要嘅我常用嘅手段啦。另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啲止痛嘅訓練啦，例如係一啲電療機啊，例如我哋成日叫佢 TENS，即係我哋去出邊嗰啲電器鋪買到嗰啲脈衝機啊。咁但係當然我哋用嘅電療咧嘅機械咧，一般嚟講嗰個電流嘅強度啊，或者其他性質，例如係 frequency 啊，嗰個 wave 啊，即係會精細啲。不過 anyway 都係脈衝機啦、透皮層神經電刺激啦，同埋一啲手法同運動治療嘅針灸啦。咁頭先就講咗中醫同埋西方醫學針灸嘅分別，好大程度上。極大程度上，西方醫學嘅針灸都係即係學中醫嘅啦。咁呢樣嘢真係冇得講，因為中醫始終一定係針灸嗰個起源嚟。咁但係西方醫學，我哋中西糅合咗之後咧，其實我哋西方醫學對於針灸有另外一套諗法嘅，就好似頭先咁講，刺激腦部分泌止痛荷爾蒙，放鬆局部軟組織，同埋提升局部嘅血液循環，從而達到康復嘅好處嘅。咁我哋以前咧，即係一啲日事，就係我哋以前讀 Poly 嘅時候咧，係會派我哋翻大陸嗰啲中醫啊醫院嗰度做實習嘅。但係依家好似都冇，咁所以依家要我哋新一代嗰啲物理治療師咧，如果要學針灸或者做針灸，一般嚟講都要去出邊
坊間我哋再上一啲學會認證嘅堂，然之後再向學會申請註冊資歷咁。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做針灸，一係就揾中醫師啦，一係就揾一啲有針灸資格嘅物理治療師又得㗎。咁所以咧呢樣嘢就少少題外話啫，係啊。手術啦，咁其實腰椎，尤其是係脊骨關節，尤其是係椎間盤突出壓住咗神經線啦。你去睇醫生咧，有陣時醫生會建議你啊，會唔會考慮做手術啊？其實係有手術做嘅。我哋呢啲咧叫做脊柱融合術。脊柱融合術，我哋可以睇右下角呢幅圖。脊柱融合術嗱，比較細幅啊，真係唔好意思。係啊，嗱，大家見到咧，呢一節咧係一啲係咩嚟㗎？呢一度。椎間盤啦，咁通常椎間盤突出，即係講緊呢個椎間盤爛咗噶咯，係咪？爛咗，咁醫生會點做咧？嗱，第一，將呢個椎間盤原本你自己嘅椎間盤整走咗佢，然之後放一個人工嘅箭落去，模擬翻椎間盤嘅工作。咁呢一個，然之後咧，再用外部一啲骨釘，即係一啲支架去承托住兩邊，即係兩節嘅脊骨。呢個第一個做法。第二個做法咧就係佢都唔諗咁多啦。佢唔整走呢個，然之後咧，第二個做法就係直接上支架。咁但係個結論咧都係咧，當佢做咗呢件事之後咧，因為有個支架喺度啊嘛，咁你就唔會，咁你可想而知就係呢兩節嘅脊骨係唔會喐嘅。即係你咁多節嘅脊骨入邊有幾節，因為同埋你做你唔會淨係做兩節嘅，即係通常可能兩三節啊，咁樣視乎你邊度有問題。咁你可想而知，你咁多成條脊骨入邊咁多關節，有兩三節脊骨係唔識喐嘅，咁會改變咗你成條脊骨嘅力學。咁我都唔先講，先唔講個手術成唔成功啦，都通常都唔會話失敗嘅，只不過咧，醫生睇嘅成功同失敗同我哋睇物理治療師嘅成功同失敗有少少分別，因為我哋都係啲臨床經驗啊，就唔係啲文獻經驗嘅，即係我自己喺醫院做過，出到嚟又做。咁好多時候就有啲人佢可能因為唔同嘅原因神經受壓走去睇醫生，可能佢嚴重到一個地步，佢隻手完全冇力舉唔起嘅話咧，咁去做手術，做完手術之後隻手舉得翻起，咁係好事嚟嘅。咁因為佢真係嚴重到連一啲運動神經都已經喪失咗功能啊嘛，咁你而家要做手術啦。咁但係因為佢改變咗個力學咧，好多時候俾我哋物理治療師見到嘅咧就係會你做完手術過一排，可能一段日子之後咧，會發現可能做手術嘅上面嗰幾節或者下面嗰幾節，因為操勞過度會有腰背痛。呢樣嘢都係一個取捨嚟嘅，係因為你當下做完，你見到嗰個神經好轉係好事嚟，一定係值得開心嘅。咁所以呢件事上面，如果真係大家touch wood，大家例示講有個必要性即係有個考慮。醫生問你你手臂、腳臂、手冇力、腳冇力，因為神經壓住咗，做唔做手術？呢樣嘢都係考慮因素之一嚟。冇人可以同你講話一定要做，一定唔做。咁但係你需要考慮嘅就係，通常做咗脊柱融合術咧，都有機會會令到大家遲啲腰背痛。咁你就要諗下啦。例如我隻手有問題，究竟你手嘅問題值唔值得去換呢一個腰背痛咧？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好多時候所講，成日諗就係究竟你平唔平衡到嗰個手術潛在嘅益處同副作用啊？咁所以呢樣嘢就要大家諗嘅。咁但係當然我都祝福大家就唔好話去到呢個地步啦。咁所以好多時候咧，有腰背痛嘅話咧，就一定要預先開始接受治療，咁拖慢佢退化同埋退步嘅過程。咁呢個就係軟骨補充劑啦，同我頭先講嘅一樣，即係口服嘅軟骨補充劑。嗱，如果好多時候你覺得食咗係舒服啲嘅，咁咪舒服啲咯。我哋完全係唔反對。成效咧就不一嘅，有啲人佢覺得食完係好開心嘅，有啲人食完覺得好似冇乜嘢咁啊，淨係燒錢嘅咁啊，係啊。咁所以呢樣嘢就睇下大家究竟食落去係舒唔舒服嘅，開唔開心一樣，即係嗰啲其他補品一樣，除非係醫生開俾你，醫生開得俾你，即係證明咗你係有需要食。咁你就唔使諗咁多噶啦。咁呢度係講緊坊間嗰啲嘅啫。咁頭先講啦，預防勝於治療啦。咁所以我哋因為我哋都見中心咧，又或者係附近咧，其實好多人咧佢有腰背痛。咁所以我哋中心都開展咗個計劃，就叫做寶貝工作坊啊。咁其實就係由物理治療師主理，以一個小組形式去進行嘅。咁其實主要係學一啲
腰背嘅放鬆技巧啊，同埋核心訓練。核心係啲乜嘢？就係講緊我哋嘅腹肌、我哋嘅背肌同埋我哋盤骨底肌肉。咁呢一個叫做核心，咁就由物理治療師帶嘅。咁咧，我哋咧就要好似一個 baby 保住我哋 baby 咁樣咧，重新學習翻究竟點樣可以保持到一個好好嘅核心轉移。係啊。咁同埋姿勢控制，同埋最緊要我哋要揾翻啲正確姿勢，因為正確姿勢對你對我都唔同嘅。咁呢樣嘢係真係需要第三個人，一個註冊嘅物理治療師去睇，先至可以同你講，我覺得你點樣點樣比較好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寶貝工作坊都係好幫到大家嘅。咁啊有啲懵啦，不過 anyway，其實咧，如果陣間大家 scan 呢個 QR code 都係會 scan 到嘅。咁呢一個咧就係2場嘅時間啦，咁就分2組。咁就 A、B 組，咁啊逢星期3都會有堂嘅，每組就8至12個人。好在咧，我哋好中意開小組，因為小組有樣好咧，就係我哋可以 group 到一堆狀況比較相近嘅人咧，大家可以分享一啲經驗啊，一啲 support 啊。咁其實我哋見到好多真係形成到小組嘅人咧，隨住個成件事啊，成個小組慢慢進行咧，其實見到嗰個佢哋友誼啊，日漸升溫啊，變咗 best friend 啊，其實都好開心嘅。不過 anyway 都係嗰句啦，最緊要咧就係預防勝於治療。如果開始覺得條腰緊啦，開始覺得條腰有少少痛啦，甚至開始覺得對腳會唔會有啲問題，你有啲擔心，你又唔識分咧，咁你想尋求一啲專業嘅協助或者係評估嘅話咧，呢一個係第一步嚟嘅。咁不過當然嗰句啦，8至12個人咧就人數係比較多，治療師係未必即係分身不暇，未必可以俾到好多嘅 attention 同一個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咧都會盡量同大家做篩選。如果篩選到你好似個問題都係需要一啲個別嘅治療，又或者係真係一啲專啲嘅針對性啲嘅評估同訓練嘅話，佢哋都會再做轉介嘅。咁呢一個就係寶貝工作坊嘅 QR code 啦。咁如果呢度太忙真係 scan 唔到嘅話咧，陣間出邊都會有資訊嘅。咁又或者出邊冇資訊你唔想出去睇都唔緊要㗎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咧嗰個流金會嘅 app 嚟嘅。咁咧上面咧就係如果你係 iPhone 嘅話，你可以 scan 上面呢個 QR code 啦。如果你係Google 即係 Android 嘅話咧，咁你可以用下面呢個啦。又或者你唔 scan QR code 咧，你可以直接入去你個 App Store 嗰度揾呢個賽馬會流金會，就會揾到我哋嘅 app。咁呢個 app 咧係定期咧入邊有啲唔同嘅資訊，甚至你可以喺入邊登記會員，然之後你可以直接喺入邊報班都得嘅。咁勁方便嘅，入邊都會有相應嘅資訊嘅啦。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頭先講一個8至12人嘅 group。8至12人嘅 group，咁係一個好預防性質，亦都係一個好事前嘅性質。即係當你個痛症未開始，你淨係想學下點樣預防嘅話咧，頭先個寶貝工作坊好適合大家。咁然之後，如果真係治療師或者你自己覺得個情況好似唔好似好嚴重少少喎，咁可能就呢一個會比較適合你，就係講一個痛症專科診所，就真係講緊你有痛症啦，想處理你個痛症啦，咁咧就會入呢一個痛症診療室。咁呢個痛症診療室咧，其實就係講緊治療師嘅手法啊、運動啊，甚至一啲電療儀器啊，為你哋去做一個止痛嘅。咁通常就係暫時淨係得一班，咁就每個星期每個星期二嘅2點至3點。咁通常咧每節就4至6個人。咁因為一個鐘頭4至6個人，咁可能治療師就每個人可以俾到10至15分鐘啦，視乎人數，咁去做一啲個別嘅評估，或者個別嘅治療。咁呢一個咧就會係比較適合一啲可能已經有痛症啦，你想處理咗個痛症，咁然之後你就去呢個班。咁有啲人嗰個 pathway 係咁樣嘅。如果你真係本身唔係好痛，你淨係覺得緊嘅話咧，先去寶貝。去咗寶貝計劃，去咗寶貝工作坊，咁你學識一啲點樣處理，唔好俾自己惡化嘅手法就都 OK 啦。咁有啲人佢本身痛緊嘅話咧，可以考慮先去呢一個痛症診療室。去完痛症診療室，當你個情況好轉啦，然之後你就再去寶貝工作坊，咁樣咧你就會慢慢將你個疼痛或者將你嗰個背痛咧控制住，咁就比較好嘅。腰背不適咧，總係突然間出現啦。而我哋知道預防永遠勝於治療。賽馬會流金會全新推出嘅 Baby 寶貝工作坊，由專業物理治療師主理，每組8至12人。
學員喺物理治療師帶領之下，好似 BB 咁樣重新學習姿勢控制，並通過學習腰背放鬆技巧同核心訓練，預防同改善腰背痛。唔好等到腰背不適成為負擔，就喺腰背感到繃緊或者輕微痛楚嘅時候，同我哋一齊行動，用最溫柔嘅方法守護你如寶貝咁珍貴嘅腰背。